一直落，一直落，然後就一直上。就呢邊咧，呢邊食好多啲地方。呢度水洗頭，再落。哎呀，小夫婦，再入，繼續。呢個烏龜啊，咩意思咧？叫我哋慢慢行，唔好十分快，就去做一個 remark，叫我哋唔需要急，慢慢咁樣去完成呢一個 tour。OK，繼續。哇！呢個十分之宏偉啊！我哋都有好多年歷史㗎啦，唔錯唔錯。吸收下啲靈氣先，自我能量天與地之間就係呢啲啦。Thank you，繼續，哇！點解有啲袋咧？應該係嗰啲沙袋，防止嗰啲泥石流，即係土崩意思啦。繼續上，烏嘢嘅意思，烏嘢。有冇行倉咧？一直睇到啲 sticker。呢啲睇到條翻嘅喎，影子佢先，跟翻度先。哎呀，呢個佢哋都需要。